嗱，呢個問題咧，其實問得唔夠好嘅，但係我真係試過一個類似嘅狀態，搞咗好耐，就係我個 Now 盒子啦。個 Now 盒子咧就話俾我聽咧，佢係5.1嘅。咁但係咧搞嚟搞去咧，當佢去到個解碼器嘅時候咧，其實係2.0嚟嘅。咁出嚟嗰啲係 matrix 嘅，唔係所謂 discrete 5.1嘅。咁就大家嘈咗好耐啦，咁就叫個師傅上嚟又工程又探啦咁。咁後來原來咧個隻鬼喺邊度咧？捉到隻鬼咧就係經過一個magic 嘅盒，經過咗 magic 嘅盒咧，你 HDMI in、HDMI out 之後咧，其實佢就將個5.1咧，你就算俾5.1，佢夾到佢變2.0出翻嚟，咁就冇可能咧再喺嗰個擴音機嗰度咧就變到5.1啦。咁你要點咧？你就要唔好經嗰個magic 個盒直去，咁但係唔經個 magic 個盒直去咧，又有個咩問題咧？你錄唔到嗰個節目啦。咁呢個咧係我真實經過咧奮鬥咗好耐咧嘅一個真實個案嚟嘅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， 最重要係訂閱我哋聲色犬貓俱樂部。希望下條片繼續見到你啦，拜拜。